好，大家好，今日好少可拍片啦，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喺拼多多買咗好嘢。呢嘢就係傳説中當年好想買但係好貴買唔起嘅華米鈦合金藍寶石錶面嘅智能手錶。咁之前喺好耐之前咧，大概3年前度啦，我已經見過啦，已經想買嘅啦。嗰陣時咧就賣緊3000幾蚊，3200幾啦，冇記錯定3600幾。跟住後來我諗住等佢特價嘅時候買啦，誰不知都係買唔到嘅。點解呢？發生咗一樣好離奇嘅嘢，佢加價賣到去4000幾。我等咗大概3個月到，估唔到佢加價，跟住就買唔起啦。跟住就由佢啦，算啦，睇下遲啲有冇嗰啲 discount 啊，或者嗰啲陳列品清貨啦。點知亦都係買唔到嘅。咁結果喺拼多多咧就見到呢個大陸版喎。呢隻係真嘅，真係華米版本嚟嘅鈦合金藍寶石錶面。咁賣緊幾錢呢？1200幾。咁我就諗啦，咁如果你話正常嚟講咧，大陸版嘅手錶咧就支援唔到 Google Fit， 即係如果你話一裝一啲軟件啊，例如保險啊啲要計你步數啊、行路嗰啲咧係用唔到嘅。咁但係咧隻錶咧，我試咗啦，佢竟然係可以連接到香港版嘅Apps， 佢本身 Apps 咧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咁即係可以做啲咩咧？可以同步翻你隻手錶。亦都可以做翻 connect 翻個 Google Fit， 即係你嗰啲其他如果有買保險啊嗰啲咩運動啊行走嗰啲，竟然全部支援到。咁佢亦都咧，因為係國內版嘅關係咧，港版就支援唔到嘅嘢佢支援到嘅。例如有啲乜嘢係支援到咧？就係佢支付寶、微信支付都係用到嘅。咁就變咗功能就強勁好多啦，抵玩好多啦。佢唯一嘅有啲咩唔同咧？我試咗咧，最大分別就係咧。我教嘅都教唔到繁體，成隻錶我點教都好咧，佢跟翻手機嘅語言啦，但係你點教咧，佢都係簡體嚟嘅，係教唔到繁體嘅。即係可能佢哋支援到你個 menu 教翻英文啦，佢會支援翻你英文啦。咁但係實際上咧，如果你繁體位係支援唔到嘅，始終係國內版。咁如果你話顯示嗰啲我試咗啦 ，WhatsApp 啊、微信啊啲顯示咧，佢顯示到繁體字嘅喺手錶裏面，但係又支援唔到所有嘅繁體 menu， 咁呢個就冇辦法啦。唉，平咁多，1200幾就搞掂咗啦。咁呢隻都係想買嘅錶，係好耐之前已經想買嘅，亦都好中意，嫌佢太貴，咁就冇買過。咁如果話你想睇下啲功能啊啲咧，可以上 YouTube 睇翻啦。咁好多人都介紹呢隻錶啊，點好啊，有埋氣壓啊啲功能都有晒嘅啦。所以佢呢隻錶如果你又有1200幾，全鈦合金藍寶石錶面。咁其實都幾抵買嘅呢一隻。好啦，咁今次就分享到嚟呢度，下次再見，拜拜。